嗱，白蛋白咧，到翻今日真係停啦，停咗之後咧，要2-3個月我哋調到貨先至有啦，或者1-2個月。如果你而家轉季嘅，而家跟住中乜嘢鼠嘅，跟住曲街拜巷嘅，行路暈暈頓頓嘅。嗱，買啲翻去，老人家好中意係咪？兩支啊，我你買2份，你買2份。諗嗰個白雲山小齊符都諗4包就好噶啦，一次2包啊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2支就好啦，我就抵抗嘛。嗱，你飲2支，你飲2支，你一日飲2支。我去驗血嗰時，佢話你有抵抗，快啲走噶嘛，咁噶。我就抵抗飲2支好咗啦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可以一日飲2支。如果你感冒無某，平時咧補養嘅，你一日飲1支。你點擊入去買兩份350蚊嘅，佢減40蚊㗎，即係等於310蚊，你就可以買6份嚇，即係買6盒，好抵啊！原來你之前都冇貨，即係依家今日有，我仲想問下你咧，有冇嗰隻即係活動嗰隻平台券有冇得用啊？嗱，我教你哋上個平台券，然之後我再教你哋好唔好？嗱，阿邊個你教下佢？嗱，阿表妹教下你哋點上個平台券啊嗱。嗱，你哋點開？我應該要買4份。見唔見到個小黃車？你哋一點落去，跟住你未睇清楚，你重新睇過。好，嗱，聚焦到未？下邊嘅小黃車睇得到，點落去，然之後咧去使用，有條紅色嘅，跟住去使用，點入去。如果你冇領到券嘅話，你就點呢個。有40蚊嘅券。係搶咗之後咧，記得一定要翻嚟我哋嘅。你走翻入去我嘅直播間嗰度，即係走翻入去啊！小圓姐姐有見到個 logo 嘅畫面嘅，有大頭乜嘅。係，然之後咧你就可以購買，買埋今次咧就冇啦。呢個乜嘢？呢個。因為我哋聽日，我哋聽日都要去浙江啦。因為我聽日咧要飛去浙江噶啦，飛去浙江啊，要入山噶啦，所以你哋要買嘅，你哋就揸緊時間買啦。而家真係非常之抵啊！你諗下，可以慳40蚊啊！你哋平時都係買㗎啦，點解唔而家買咧？嗱，佢本身已經慳，佢本身已經，如果你買即係2份嘅話，佢已經慳咗18㗎啦，跟住而家再減多40，等於慳咗58啦。係，嗱呢個叫新米嘅，呢個叫晴天嘅，咁佢哋都係用咗我哋嗰個乜嘢係咪？我應該苗之初就用咗蛋白蛋。我應該要買4份，因為有老人家。有老人家係咪？苗之初你買4份，你買4份要700蚊啊！你買2份，2份咧，1份咧有3盒，有1份有3盒，你買4份咧，你等於係平咗80蚊，80蚊已經係可以多1盒啦！你自己諗諗，我哋長年飲當係日常保健咁樣飲，咁你話俾我知好唔好啦？嗱，佢唔因為佢嗰個庫存咧已經俾我攞晒㗎啦，我同你講，因為呢個係攞晒啊！我自己都長期飲出去打牌啊，精神啲啊，蛋白質。嗱，你聽唔聽到呢個姐姐仔講嘢啊？乜嘢？精神啲啊，都唔好咁諗得支出去打牌啊，精神啲啊，蛋白質。你當佢係日常保某樣嘅白蛋白，你聽唔聽前邊個名啊？白蛋白，你應該都知道。我哋平時去打啊，我哋點樣啊？我哋呢個白某蛋某白係咪可以增強我哋嘅做手術嗰時喺醫院啊，一就打4支啊，大支嗰啲啊。嗱，咁你自己睇睇啊，增強我哋嘅免所以我體質好好，我諗咗2支好啦，感冒。上次冇買白蛋白，飲4包小齊符唔識得領券嘅，你自己點入去嚇？因為我而家剩翻29份嘅白蛋白咋，我而家倒數緊㗎。賣完今日咧，我就冇呢個白蛋白㗎啦，因為我換第啲產品㗎啦。唔係換第，係換第啲產品嚟上㗎啦，因為佢冇庫存啊。你拍咗2份310蚊係咪？呢個叫小燕子嘅，你連我等下會連你，但係冇禮物㗎，剩翻28份。